我哋而家介紹咧就係呢一個 dive to score， 即係話飛身達陣。咁一陣球員咧就會跣入去入球達陣，將個波按喺條達陣線上邊。咁留意翻個要點啦，佢唔係跳入去嘅，而係重心要低同埋跣入去嘅。咁可以睇一睇個示範。重複多一次，個重心咧係要低，同埋咧係跣入去嘅。